家好啦，咁我叫阿丁啦，咁我今次參加呢個廚王大獎嘅廚藝比賽啦，咁我煮一個好簡單嘅菜式咧，就係金菇肥牛卷啦，但係我將佢個名又改咗叫做呢一個園野的森林啦，咁我而家示範點樣整啦。咁我首先加啲油啦，就煎啲金菇肥牛卷先嘅。咁其實我之所以揀一個咁簡單嘅菜式，係因為我自己對呢一個菜式比較有信心啦。因為平時都係煮開呢一個多嘅，即係由我細細個學煮嘢食之後，係啦。咁因為呢個簡單嘅菜式啦，咁就我覺得大家就會啱食啲啊，大眾化啲啦，就唔使整啲咁複雜嘅嘢，而大家唔啱食啦。我而家將啲牛肉放落去煎啦。咁其實開中火都 OK 嘅啦。因為開大火咧，就係咧驚佢多。並且加咧啲牛金菇咧，金菇肥牛咧包到細嚿嘅，咁自己整就可以包大嚿啲，開心啲咯。同埋咧，有啲人咧見到咧驚個牛肉金菇咧，驚牛肉包唔實啊，會煎到散晒咧，咁就加啲牙籤落去，但係其實唔需要嘅，因為你煎咗佢一邊咧，等佢黐實咗咧，咁就唔會甩嘅，唔會散開嘅。兩樣都係好快熟嘅嘢啦。同埋注意呢啲金菇咧會出水㗎，咁可能要再即係等緊佢熟嗰陣時咧，就要再燒佢落即係再煎佢耐少少啦，就會乾翻身啲，會好食啲。但係我陣間都會加翻個醬料落去嘅自己，嗰個醬料其實係呢一部菜嘅我自己設計嘅醬料嚟嘅。